日咧同大家介紹一間隱世嘅新宿燒肉店，就係呢間四葉亭嘅炭火黃牛燒肉店啦。入面嘅裝修咧比較簡樸啦，大部分嘅食客咧都係本地人啊。除咗我哋之外咧，基本上都冇遊客嘅。第一樣想講咧就係佢呢個炸雞啊，完全係外脆內軟，超級好食。佢哋其中一個最大嘅特色咧就係用炭火嚟到燒烤啊。我哋最推薦嘅咧就係嗌佢呢個嘅黃牛拼盤啊，佢俾嗰3個部位咧都係最頂級嘅肉嚟嘅，淨係賣相咧都已經非常之吸引啦。牛上面嘅雪花亦都好靚啦，淨係擺落口度咧已經知道咧嚿肉係有幾咁高質啊。有一啲咧就入口即溶，有一啲咧佢肉味非常之濃郁，基本上咧每一嚿擺落口咧都係味覺嘅享受嚟噶。另外一樣我哋大推嘅就係呢個牛舌啦，呢個牛舌係頂級嘅牛舌，非常超級勁爆好食啊，完全一啲都唔韌啦，爽滑彈牙啦。你睇我食完一嚿又一嚿就知道有幾咁好食啦。最後順帶一提咧，佢哋連呢個雞髀肉咧燒起上嚟咧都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呢間餐廳咧其實係我哋誤打誤撞之下咧發掘到出嚟嘅。如果大家想知更多詳細嘅話咧，記得去睇我最新嘅影